好啦，大家晚安啊！今晚食好西啊！左手邊咧就燒緊另外一隻蟹啊，咁啊差唔多得噶啦。咁喂，我呢隻兜搞咩啊？呢度嗱，本來咧就我諗住咧就攞出廳玩嘅，不過咧因為我一單人操機，我費事拎嚟拎去啦啲嘢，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就喺呢度咧呢個蝸居啊，分享啲乜嘢咧？火焰蝦嚇，咁啊食蝦咧好多嘅唔係煮蝦就係咩啊？就係呢個嚇，即係灼蝦咁樣炒蝦嚇，唔好咁悶啦，整下玩下呢個火焰蝦啊！咁咧嗱，其實咧我呢個咧就好簡單嘅，唔係好複雜嘅啫。嗱，咁啊首先咧就揾一隻受到熱嘅玻璃兜啦，呢個蟹得咯喎，差唔多，我再焗一焗佢先啊！等我一陣啊，喐一喐佢先，反轉佢，好，等我一陣啊！好啦，嗱咁咧唔好理嗰個，咁咧嗱火焰蝦咧，大家就聽得多啦，到底係點樣做嘅咧？咁樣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咧，洗乾淨啲蝦，跟住之後倒咗落一隻可以承受高熱嘅呢個係玻璃兜入邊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哇呢個咩啊？二鍋頭咁啊，係咪一定要用二鍋頭咧？就唔一定嘅，最緊要係佢夠嗰個度數要夠高二鍋頭56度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用二鍋頭啦。嗱咁咧啲蝦咧。大概倒佢300ml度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開火咯噃。好，嗱，咁咧就點着佢啊。跟住然之後咧。熄咗火添，等等啊！呢個水啊比較麻煩。咁咧，因為啲酒咧擺咗落去下邊啊，所以咧。係啦，要一路咧係搞啲蝦嘅，咁咧嗰啲酒咧要揮發咗佢出嚟咧，咁樣先至可以係即係着火嘅。如果唔係咧就唔着火㗎嚇。大隻嗰頭啊，你蝦多嗰頭啊，咁啊唯有再倒多少少酒落去啦。咁咧，我呢度大概已經倒咗300ml啦。嗱，咁咧一直咧興住佢啊！即係等佢嗰啲火咧就着。大家睇到嘅咁咧啲火咧就一路係咁着嘅。咁其實咧就等於係乜嘢咧？其實就等於係直接燒蝦咁嘅樣 ，OK？ 好啦，嗱呢個蟹就得啦，我唔理佢啦，熄咗火先。咁我直接擺過嚟呢邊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啦，我個火嘴其實冇掂到啲蝦㗎噃，佢之所以着火係因為嗰啲酒精㗎咋嚇。
咁其實咧呢個火焰蝦咧就好簡單嘅，就唔會好複雜嘅。OK， 唯一咧就係你要保持嗰啲酒精要着火。咁啊當然啦，人哋喺即係酒樓嗰啲咧，佢嗰啲蝦咧就唔係話好大隻嘅，咁而且咧通常嚟講咧就係半兜到啦。OK， 即係呢隻兜嚟計啊。等陣啊，我都係攞筷子穩陣啊。咁咧，其實咧，即係講真啦，煮食嘅嘢咧就有好多種方法嘅，就唔係淨係得一種嘅。嗱，最緊要咧就係保持一直咧佢係着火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因為我驚佢熄火啊，咁所以先至不斷咁樣去攞個火槍咧去燒佢嘅啫，就唔係因為我要燒嗰啲蝦啊。OK， 好，我喐一喐個兜先，因為成日都係燒死嗰邊啊。咁點解話火焰蝦咧咁多人想食咧？其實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火焰蝦咧佢嗰個即係溝咗嗰啲酒味啊，同埋咧佢嗰個生熟程度啊。OK， 咁其實咧火焰蝦咧就唔係全熟嘅，有少少輕輕有少少生嘅。哇！嗰種咁嘅即係嗰種咁嘅爽口咧，哇！真係不得了啊！咁啊，當然啦，個前提就係你哋大家真係中意食先啦，係嘛？即係食得到、飲得到酒先啦，因為咧佢個酒精濃度都幾高下嘅。嗱，咁啊，大家見到啊，我一翻開咧，嗰啲酒精一有個溫度咧，佢就即刻會自己着噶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先頭都講啦，因為咧我呢度足足有2斤蝦嚟嘅，咁變咗咧，其實個份量咧就比較多啊。咁如果咧我想佢咧係即係燒得好啲嘅，其實我要落好多酒噶。咁但係咧，我而家咧就落好少嘅啫，因為點解咧？屋企裏邊咧有人唔係咁受得，咁所以咧我就輕手啲啦。同埋咧。而家其實我今一次咧就比較貪心咗啊！咁如果你話即係火焰蝦嚟講咧，其實用細隻少少嘅蝦咧就會更加好嘅。而家我而家咧已經搞到個蝦頭都甩埋出嚟啊！手都軟埋。嗱，而家咧因為我嗰個咧就唔係咁就手啊。等陣啊，我轉一轉先，咁我就手啲咧。喂 ，hello waitress。waiter， 幫我拎出去攤啦。唔該唔該。嗱，大家等我一陣啊，因為我轉一轉先，好唔就手啊呢邊。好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再重新再開始過啊。大家係咪覺得好麻煩啊？其實唔麻煩嘅，而且咧，如果我哋咧係即係喺屋企玩嘅話咧，即係喺出邊廳啊、飯廳裏邊玩嘅話咧，仲正仲開心，係咪啊？一家人幾難得啊，一齊煮飯仔。嗱，大家睇到㗎，我一撬開啲蝦咧，嗰啲酒精咧揮發咗出嚟，掂到火咧，佢就即刻會着㗎啦。
嗱，我哋一定要咁樣撩佢喎，嗰啲火先會着嘅喎，因為咧要嗰啲酒精揮發咗出嚟咧，掂到火咧先至會着嘅喎。OK。嗱，呢蝦咧而家就差唔多得啦。嗱，呢個咧就唔懶得嘅，一定要咧就係我哋要不斷係咁撩嗰啲蝦嘅。OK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嗰啲酒咧就揮發唔到嗰啲酒精出嚟啊，咁咧佢就唔會着火嘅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我每一次撩佢出嚟就會着火嘅，我唔撩佢出嚟咧，佢就唔着火嘅。OK。咁啊，呢個中秋節咧就可以玩下嘢啦，係嘛？就唔使咁悶啦，唔使話白灼蝦咁樣。哇！我真係有啲咩啊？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其實咧，如果佢一直着火嘅話咧，我只要一撩開佢咧，嗰啲酒精一揮發到出嚟咧，佢就會着火噶啦。嚇！啊，真係手都〜軟埋啊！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佢就識，跟住我一撩佢，佢就會着噶啦。咁啊，火焰蝦呢樣嘢好玩啊！咁啊，可以咧，如果咧即係大家一家人嘅話咧嚇，可以叫呢個來賓啊，即係玩埋一份都得嘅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嗱，我一撩佢，佢好似就識咁，但係我一撩佢咧，佢就會着噶啦。嗱，差唔多全熟啦嚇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料其實咧都有技巧嘅喎。哇！呢個筷子太長，太咩啦？我攞隻筷子短嘅，係啦。嗱，佢完全熄晒火咧，就唔掂啦。等陣啦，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佢應該嗰啲酒精都揮發得七七八八啦，所以咧我再加啲酒落去啦。哇！真係成支二鍋頭用晒喎，真係唔慳得喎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佢嗰個表面一有嗰啲酒精嗰個濃度夠高嘅話咧，佢就即刻着火嘅。所以咧，即係呢個火焰蝦咧。佢貴就貴在咧，其實嗰支酒貴啊，蝦可以好平。好，熄咗佢先，我再撩撩佢啊。嗱，咁呢啲蝦咧就已經係熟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唉，不過咧啲蝦就俾我撩到散晒啊！好，繼續啊！咁咧，其實咧呢個即係火焰蝦咧，真係唔可以貪心嘅。第一個份量唔可以多啊。咁咧，第二咧就真係要落酒咧，落得好勁啊！好啦，
咁啊，我再落埋佢最後嗰啲啦，唉，落晒佢啦。嗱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好啦喎，真係熟晒啦喎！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佢咧就足夠溫度噶啦 ，OK。咁咧，我哋咧就開始冚住個蓋啊，再焗一焗佢。哎，哇，好熱啦！咁啊，焗佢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做下一道功夫啦。做乜嘢咧？梗係要係蘸我哋嘅嗱即食嘅蘸呢個熟油啊，蘸呢個點蝦食嘅豉油。嗱，首先燒鑊先啦。咁我介紹下啦。咁啊嗱，蝦嘅豉油如果係即係即刻開嘅咧，好簡單嘅啫，蒜蓉、辣椒、葱花，跟住然之後點咧？落1羹糖。嗱，咁啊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等間蘸熟油落去啊。嗱，咁咧，而家咧就燒到隻鑊啦，差唔多啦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落油啦。嗱，記住啊，唔好以為咧即係我哋咧做呢個係蘸熟油都唔需要係背口訣，或者一樣嘢要背口訣，大火燒鑊，跟住見煙落油啊。好，嗱，跟住然之後稍稍見煙啦，咁啊唔需要咁高溫。咁咧就直接咧就倒落嗰啲糖嗰度。好，等我一陣啊！啊，呢個好正啊！呢個蝦。嗱，咁啊擺靚仔少少啦，希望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係咪加咗糖嘅？首先咧，我哋倒大概咧係20ml到嘅冷或者暖嘅開水 ，OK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倒生抽落去。嗱，咁樣咧就可以令到啲豉油咧就冇咁鹹，同埋帶少少甜嘅。好啦，嗱咁咧呢個味道咧就差唔多啦。等我睇下先。嗱，可以咧，再俾多少少嘅生抽落去。咁咧，呢個飲蝦豉油咧，就已經係好鮮嘅啦。OK，就唔會好鹹嘅嚇。咁嗱，等陣間咧，我再開機咧，我再同大家分享咧，即係擺好少少位啦嚇。跟住然之後先至同大家分享同埋總結啊。好啦，嗱，大家咁咧呢個火焰蝦 O 唔 OK 啊？嗱，咁啊先頭咧，因為我太過貪心，咁就其實咧，大家咧可以係2斤咧係分2次玩嘅。賓客嚟到，我哋即席咧可以喺台面度玩呢樣嘢嘅。咁啊2斤每次1斤咧就唔會好似我先頭咁樣撩極佢都撩唔熟，都唔着火。因為咧其實咧火焰蝦本身咧，你一撩佢咧，只要有少少火苗咧，嗰啲酒精一揮發到出嚟，佢就即刻會着火噶啦。OK，先頭咧我之所以係撩極都好似唔着火咧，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，第一我太貪心，一次過落晒2斤；
第二咧就係因為咧我咧就係 sorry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繼續。咁咧第一咧就因為我太貪心啦，就落晒呢個係1-2斤落去，我撩唔起啦。咁啊第二咧就係因為咧我嗰個蝦咧買翻嚟太大隻，咁就唔好買咁大隻咧，就其實普通平平地嗰個基圍蝦咧就最好嘅。OK 得唔得？咁啊呢個咧通常嚟講就10分鐘到咧就有得食㗎啦嚇，即係但係咧你燒完佢之後咧，即係等佢燒完之後，你見到佢差唔多熟晒啦，係咪？咁咧就要焗一焗佢。其實咧而家嗱呢個咧係好熱㗎嚇，咁我而家咁樣整落去咧，起碼都超過70度以上㗎啦，即係淨係講緊個邊邊喎，個心係一定唔止嘅。咁所以咧啲蝦咧就剛剛好熟嘅，放心啊。咁啊〜第一啦，你睇下啲蝦熟唔熟咧，就係佢變紅啦嚇。咁啊，第二咧，佢攣埋一嚿咧，咁就一定得噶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落嚟咧就整完啦喎。咁啊，嗰個蝦嘅豉油係點開咧？嗱，個蝦嘅豉油咧，你要開個蝦嘅豉油咧，就係好簡單嘅啫。啊，蒜蓉、辣椒、葱即時開，跟住灒熟油，啊，加少少糖落去，跟住溝少少嘅白開水，啊，滾又好，熱嘅又好，冷嘅都好。跟住然之後咧，你哋大家咧就可以。即係再加咧，就係呢個係生抽落去，咁咧呢個豉油嘅鮮味同鹹度同甜度就剛剛好嘅。我嚟飲蝦就一流啊！咁咧我個女咧就投訴過，佢話：喂，你呢個火焰蝦咧酒味太重。係啊，其實呢個咧火焰蝦本身咧就係醉蝦嘅呢個係變種嚟嘅，大家都見到啦。我先頭落咗，喂大佬落咗足足咧500ml 嘅二鍋頭啊！咁咧，所以咧嗱，佢下邊咧，如果中意飲嗰啲咧，下邊嗰啲湯係精華嚟嘅，啊，蝦水再加埋啲酒，咁但係其實咧，因為先頭燒咗啊嘛，所以佢揮發咗好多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食嘅時候一定要飲呢個飲呢個蝦嘅豉油，咁咧就絕配啦。OK 得唔得？啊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做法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個做法咧係可以即係。玩下嘢嘅，咁同埋咧最緊要就係我唔需要用爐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唔需要用其他爐啊嘛，我直接擺喺個台面，直接點火燒就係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好玩啊？賓客又有得娛樂，又有得睇啊！食落去，我同大家講啊，呢隻蝦咧，即係呢個火焰蝦咧，係爽口過你就咁做白灼蝦嘅，因為始終佢真係有火喺個表面灼過，就零舍唔同嘅。OK， 好唔好？嗱，咁啊唔阻大家啦，咁啊整完之後，梗係要迎賓啦嚇，等啲客人去食嘢啦。OK，好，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菜式啊，中秋節可以玩下㗎喺賓客面前。不過要記住喎，唔好學似我咁貪心喎，唔好買咁大隻蝦喎，唔好一次過2斤落晒個兜嗰度，可能要逐斤嚟㗎喎。OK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係咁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多謝大家收看啦，拜拜。